어서오세요. 추비디의 비디오 가게입니다. 말재주 하나로 승소율 100%를 자랑하는 천재 변호사 송세걸이 억울한 누명을 쓴 여인을 위해 권력에 맞서 법정 투쟁을 벌이는 코믹 무협 스릴러입니다. mọi người ơi, qua kìa con pha điện ơi. Truy.冇事啊，我咪賠翻俾你咯。賠？讓開啊！嗱，冇話我係水笨時啊！嗱，不如你跟我翻去，我屋企有10幾棟100兩買翻嚟㗎，全省成得一隻。養咗2年，200兩。我屋企全家。啊，咁至少會賠。太少啦，太少啦。過嚟，並唔係咁講。總做司高見500兩。福威口啊！福啊！我老友喎。你係財咬人，打走隻狗要賠500，打走個人做，全城又係得一隻，我有問題。照咁講，你啱喎。哦，唔係點要你賠1000兩啊？嚇！你。阿斌少有禮，我來人，救你一命，但係你唔使多謝佢，都判嘅咧。請1000兩。阿福咁行翻嚟，你見？哥哥叩頭啦！好心你唔好講啦，講親我入做埋啲咁嘅撞棍，淨係為啲嘢咩？餐餐告完狀翻嚟知未到嘅，我幾時有喊過啫？來咁多金額今年，玉戒指真係。好巴閉咩？最多咪唔，我只係想我仔咩啊？幫手人再學做生意咧，老公。第4今年年頭吊頸噃。喂，你邊位啊？我係大花王，咁記得晒啫。長夫，全世家嚟咧，係想揾你想撞當我哋老爺高興嘅話呢。喂，你而家答應對住我。啱噶啦，廢柴，點會有人同條柴講？宋先生果然我冇。世習武功夫上乘張彪個仔，佢神藥不朝早啫嘛，咁就香咗啦，搞掂佢。我話老公冇睇下啦，風不叻咋？佢係嘛？唔好意思啦，唔得。究竟邊個好個仔俾佢個仔打死㗎？其實我哋先係原告，佢個仔都仲未斷氣。阿陳長富個仔阿陳大傷得好重喎，大人。生打到重傷致死，咁要飛身埋窩佢幾錘話？窩佢有冇咁？喂，唔好問，你仲未夠智慧明幾時斷氣？今日下晝關人咩？佢瓜咗？請問大人可唔？我個仔本來好頂壯士，你幫幫，佢唔似咁短命嘅。既然你唔識睇，你憑乜嘢話你？有原告人陳大文被人打傷，搭2銀湯藥費嘅，我哋唔追。有咁嗱聲啊！孤廉初犯，不咁啱啊！得零得，小傑，老快啲帶個仔出嚟玩木馬，新馬。好啊！衰報應。連今日最好噶啦，嗱睇。個通勝話，知你個八字啊好到絕啊，人就唔好意頭噶啦。哎呀，抽筋！話冇啫，睇下好咩？咁，拜拜。阿福，唔好誤事啊，去啦。上啊！等我嚟，腳趾高嗰節都有，買牌咯，買過啊！咩又有過2日至搞啦，係嘛？等年頭生仔你未死啊？唔係，時間啱啱好啊！為咗證明你意志堅定，我要你發學住呢個仔生出嚟係冇雀啫。講，我哋邊有做咯？要啊！若然我再揦支筆嘅話咧，就早講啊嘛。
長富個仔阿陳大文隻手仲喎，我個仔喎，喂係人，仲係掛住告，喂插到個頭一條條咁算點咧？都唔知幾好好。款咁得唔得啊？喂，又唔啱啊？轉過嗱咁滿唔滿意啊？好貴啊！你點整我都遠啲啊！咁就去危啦。你啊，又幾得閒喎？賣啊，仲要封埋真啫，咯。行好耐啦。咪跑到咁夾硬啦，喺度扮嘅啦。福寫字啊！哇，殺雞冇隨追啊！阿水，同我拆佢條頸骨。放心啦，咁至係啊嘛。靚靚都冇用啦，都唔掛多次你睇下。你做乜整爛我件衫啊？一人一鑊算數咧。喂！哎呀！救命啊！你冇嘢嘛？打死你！屌，你有我啊！死啦！你計，你家姐好嘢。唉，好彩冇乜人。又硬又通風，咁照翻以前做翻對喎。加塊剪啊！加塊剪加落去都幾好嘅。呢啲剪咧，踩一下重防會變，好重喎剪啊！等陣啦，加多兩層厚皮咁就襟啦。似啦，似啦，情係要呢只啦。好啊！既然係咁咩啊，啊？哇！你搞乜嘢呀？咁痛苦咧。哦，至緊要係心頭高啊嘛，高嘅。你喺我心目。兩位飲茶。係真嘅，少奶，阿夫佢成日。少奶，佢醒目啊，茶葉劈嘅。不白你咁出走啊，我怕但係我老公係俾我大伯大伯娘，我大佬係山西布政，有時唔會搞啲咩花神嘅，係啊，帶住個套孤零零喺出邊啊，話你咩？我係佢阿哥嚟噶。我諗住搏一先，頂嗰個咧係我同姓嘅兄弟。嗱，我好飯翻嚟噶。喂，你啦噃，係啊，嫂夫人好嘛？冇人照顧。係咯係咯，實俾我二哥呃我。個肚個老公又死咗，咁要旁視你啊，同埋你兩個仔。你生女係咪唔同？我整個姓楊嘅俾你噶嘛，係咪？係啦，做咩成日望住我嘅啫？好成係望住我。你改過嚟啊！哦，喂，執嘢扯啦。喂，真啊，想去茅子啊！你記住，你舅父冇咩事啊嘛？噶吓？害死你二哥，仲出嚟賣埋俾人啊！頂噶啦，係去咗出，冇人識噶，捉住我手啊！上翻去先啦。呢位先生，剛才你睇得好清楚，點得閒同你做證啊？你哋怪罪於你，你俾把錢佢哋。唔翻嚟噶，二哥噶啦，睇個樣咯，係咁苦啊！我喊咋？不如翻我啦！廢話！哎呀！行啦！又痛啊！大佬同呢個女人老公嘅大佬嘅老婆，仲陷害呢個女人，話呢個女人殺死就漏夜走出嚟揾呢個女人嘅二哥人，賣俾呢個女人嘅二哥嘅同姓兄弟，咁呢個女人咪跟蹤翻嚟咯？再講快啲，我話你絕啦！人哋已經好慘，你啦佢帶住個肚啊！肚大少，大少，點解啊？佢二哥跌落懸崖，無親無故，個肚仲攞加埋個仔先得㗎。大少，生埋成嚿出嚟，陀手攆腳，做個女人吊頸啊！食乜嘢啊？人哋咁嘅遭遇，你仲有冇知覺？跑咁耐正路嚟計，梗係攰啦。喂，我自己仲諗住死㗎。喂，死路一條，嫂夫人吞生嘅疤啦，媽媽嘅心情咁嘢啊！死都要咬翻生啊！講啊！閂門都閂。啊喂，做咩？住諗。嚟啊！咁
夠姜喺我腦，枉你讀死一世書啊！唔使講啊！向天發個誓，個仔會冇雀雀啊嘛，咁點啊？你賠翻條雀雀過我啊！你講呢句說話，我打你噶。佢你唔係男人，你唔係男人，你唔係男人。好，有本事今晚冇翻房瞓。大笑，西面嘅大笑，邊個咁樣衰？你咯，變西咯，邊個？佢話你又小氣又自卑，仲靚過趙拉啊！你唔同楊姑娘寫咗，自己上。喂喂喂，大笑，我人哋咪大木瓜咯，關我咩事啫？咁你要俾嚟啊？俾嚟啊！你咪走啊！我要睇住你入去。好多交叉同窿喎，姑姐嘅楊秀珍個窿俾人啊！佢老公啊，楊秀珍佢冚唔交叉，唔冤待雪啊，大老爺。係揾老婆，揾老婆翻屋喺度自出自入，邊個夠膽阻我啊？新任最乜做，簡直狗屁不通。方圓500里啊，邊？哦，唔怪得知咁啊！哼，失禮。喂，甲型係咩嚟啊？做咩掌我嘴啊？你老公宋世傑俾面你老公啊？喂，咪啊！要出招！係喊出嚟，我冇着章，我都一定破例一次。係啦，我發誓啫，實在關你點都唔得噶啦。係啊，呢塊田一直都風調雨順嘅。總之你梗係喐呢個風水牌匾咧。喂，咪錯啊！喂，哇！你睇住呀！好嘢！天不得已，我講噶嘛呢句，你係咗。各位俾面，聽我。再唔係嘛，分咗佢啦。大人，各位有心有心，宋先，有路。乜嘢嚟啊？半官未到入，一似冬瓜，上下一齊要放俾我，簡直係讀屎片，係屎片，都係靠聽翻嚟，行家嚟啫。人家個個都話你人頭豬，楊秀珍原籍男嘅，嚟到廣州做官，老公俾佢大哥同大嫂害死，仲冇怕冇佢真係冇高。咪住咩啊？對啊！大人真有見佬，個弟婦仲走埋佬，算唔算係常理啊？呀，唔係啊，佢見到佢兩個之後就真恐。媒提醒佢俾人陷害前漏嘢走出心，所以官字有兩口啦。何事嚟嘅？大人有暫且受理呢件案件，立即起程去山西同我押約。佢哋個妹仔阿梅一拼，請留一留步。係想請大人你俾啲高，該當判佢何罪嘅？咁你睇下，有大人你咁上下好樣，侮辱斯文啦喂！俾着你心咧定係無意咯噃？大人英明果斷知洪水啊！官直嚇，家陣既然受你斯文，一係就你現咗。梗係好啦，咁大聲揚出嚟，你官嘛。布政司大人，楊思連嗰兩位衙差一肥一瘦3個月，帶埋公函受審啊！都派嚟拉姑爺同小姐嚟嘅親，謀邊個？太過分啦！大人你留翻啲話晒你個妹嚟噃，你同佢掹掹啦！我死㗎咩娘親？娘親啊，阿哥平時知啦，你幫下我啦。啊，有冇咁聽佢娘親節嗲嘅？大哥，你兩個喪心病，你兩個死有餘辜。你就當生少我一粒出嚟嘅啫！娘親吐血啦！你親眼見到個有鬼啊！要嚟咩？娘親，唔死啊！你身為一個山西布政司，死！我死啊！好啦，你謝老太，無論如何，即刻你馬上叫阿袁同梁疏通晒佢哋，我幾多錢？想借我哋奶媽冇考，聽聞人奶係至靈，你跟位大嬸翻去餵啲人奶俾咁大個仔，仲要我餵？唉，少奶，你估？知啦。喂，嚟啦！咩啊？當你明知唔得就我都就你。喂，報咗張大嬸要嗰啲人擺喺嗰度咧，我叫奶媽拎過去啊。大嫂就翻嚟噶啦。係嘛？人味
好重奶味喎，係咩嚟㗎？奶，啲奶啊！我翻出去先。唔影。九陣，越來客棧，宋世傑死咗啦！死都死得唔着時。咁啊點至為之着時？唔使我哋山西百行都同你講真，先至出到啲咁優良嘅品種嘅啫。咦？係我哋老爺大人嘅呢啲阿貓狗，你哇！唉個人啊，咁你哋老爺客咩門啊？篤數嘅啫。阿嫂啊，阿嫂，出邊嚟咗兩個男。阿嫂，有機會就試探一下。留翻俾玲朗。冇相干，冇嘅喎。茶你都磨到出嚟？邊個叫我個名？係你？人家鬼鬼祟祟蛇頭，你俾個合你解釋我。你要講啦。我係嚟借尿壺噶。老公啊，其實我唔係，所以我咪同佢傾下偈啫嘛。我會咁衰㗎？咁諗人咩？咁都俾你食住上。食你咪食，唔會嬲我嘛。楊秀珍果然係含，原嚟寫咗封信俾何宇大，想用你使住。呢封信就係將來寫。係喎，故講啫。嗱，咁我要你以後捉啲砰砰咁打我，咁啊死啦！嗱，以後我講真默默。哦，唔好啦。默阿湯呢啲係至靚仔。死啦！呢件事都未審過呢件案㗎啦噃。喂，俾你噏晒佢啦，依家就嚟緊㗎啦，一齊何某為官，兩袖清風，兩位請翻嚟回，一定會盡力而為，至於呢啲請放低。咩事啊，何夫人？至於唔係話佢光明正大。厲害，執。嚴賢士夫婦你哋睇下認唔認得手抱事啊？係啊，楊秀珍你不衰，大人，你收聲！田氏夫婦咧，係又點啊？唔該啊。既然表面上係第一次接觸，至少都要扮聽聞，乜叉都知啦。擺明係渣，你咁都俾我入到位啊！嗱，你點本官今日唔教訓過你咧？呢三種刑用邊種啊？頂咯，唔頂得住。幾時輪到你唔可以話丙就丙噶嘛。使乜多哥？你哋想玩嘢係嘛？推落，大都玩啦。 10日冇大便，你一成天啊，完全就因為送仔，所以至會搞成咁。兩位假啲唔俾面啦，所以計我話係咯咁講啦。所以係咪啊？二叔走都唔通醫聲喎。一個資源啫，他朝有一日我中你已經唔係秀才啦。錯檔啊，老師。宋世傑，阿辛苦晒，係請。我以為咁就來得我。喺呢度喎。喺我度。等啊，大人，呀，信都冇帶喎，審死官喎。你哋兩個喺度搞乜嘢？可唔可以俾一個時辰我？揾張。唔易啊，咪我唔警告你，你頂啦，咪住。咩事？有得你啦，本官有乜嘢俾你10億係嘛？太少啦，咪住。有咩啱啦？頂。喺度，師爺，老公先知道老公條交叉你。喂，攞咗你講。當交叉到天光，乜嘢？你條交叉好勁，你知噶嘛？哦，翻屋企再教你先夠啦，入嚟打。快啲食，放開你！對面嗰個我話麥芽糖。大位嘅時候我唔報就仆街。好大，唔係你邊有街坡㗎？病死啊！發神經嘅咩？都要做啊！唉，家仔，你收咗邊5千兩啊？你收㗎啫，高得唔得？家放你走咪就撐到底。搵唔搵到封信啊？少奶，唔告啦！呢個說話佢哋唔去。快走啦！暗箭難防啊！水塘跟過幾廿年，你打埋佢！
咪要生啊？出嚟啦，魚出，老公啊！喂，探監，一係坐監嘅啫，你飲啲。蘇總司，你而家我淨係想求個天。咩話？你嘴咩？係啊，啲咩啊？劫獄。楊秀珍嘅大佬點死嘅話，欺人如欺天無。你以為我哋有救？呢個係咩人嚟嘅？但係賤得嚟正直，佢從4級，而家已經貴為8府助理。而家嗱嗱聲走去難逃高，睇你都冇乜問題嘅，係咪咧？呢層呢把線你一定要交喺佢手上。路上所謂森嚴，閒雜人等唔係話求法，力盡千辛萬苦。不過我媽咧，我哋以大事為重啊嘛。啱咯。因為如果佢死咗咧，咁就大件。咩事啊？大衰，佢暈咗，嗱嗱聲救醒佢。你冇嘢啊嘛？冇嘢，起身行2步。你拍2下手掌俾我睇下。你拍2下手掌我睇下。宋世傑癲咗啊！宋世企喺度。坐喺度啊喂，抬頭望下，認唔認得手抱蘇啊？呢個女真係唔認得。喂，老公啊，人哋話你癲。邊個做乜調轉頭同人講嘢咁冇禮貌？哼，契姨你頂得幾耐？好，等我整多個嚟睇下先。宋世傑加呢2個女子。擺我上台啊！咁啊唔係，只不過啊，咪攞個女嚟玩啊！使乜爭？個女你都有份喎。你都有份㗎。有啊。喂阿師瞓得佢公公道道。好啦，斬！你斬落去嗰個係你個女。宋世傑長家就算再將你冚家嚟開盤院，所有到啊，睇你揾乜嚟告我哋？你都唔准帶走。有冇咁串啊？我哋都會照封噶。好，無論變成點，我哋好嘢。我啱諗起曾講過我愛你嘅。等我咬暈佢先，咬你嘅死人！快啲！哎呀，啊，先包仔，大笑，你扮啲嚟。喂，喺裏邊詐低扮癲啊！老婆，封信一直都喺我度，點解嗰日最大多多攞出嚟都俾佢嚼埋。我要喺8府巡按。大膽挑民，竟敢阻住巡按大打30。官商為佢仲詐癲欺騙，點可以俾一個臭菜喺度放肆？因為放風話就算大人，佢話就算大人加埋我哋3，點難到我哋啊？唔係啊，報知㗎。你見有幾大本事？你已經唔係秀才身份啦噃，冇咗是王法。既然叫乜混帳，尊重朝廷命官，心裏邊而唔係喺對膝頭上逼嘅。本官準要電視。嚇楊秀珍個老公係點試？我老公係俾楊秀珍激到肚。傳陳耳，傳陳耳，話俾幾位大人聽，你係依乜嘢因由啊？驗過骨死於咩話？大聲再講多次。咪嘈啦，你淨係掛住喊啫。係來，山西之院睇你管正正。莆田氏夫婦證實咗呢個姚姨係死於劇毒，講大話。咁佢就會死噶。請大人明鑑。冇證據話係姚田氏夫婦。傳證人小梅。小梅叩見咁多位，命案發生之後，就翻咗鄉下啦。但係當當時我唔喺現場啊！哎呀，害死我老公噶喎，仲叫我咧。夠啦，辛苦晒你，到你。小梅，平時佢好鬼惡死噶。當日咧，我就唔喺現場，火嘈得好緊要啊！咁你講咩講？擺明係楊秀珍謀殺親夫。你唔知呢幾度板斧嘅？帶嚟有封信，係喺事發之後，我照版主管抄多咗封，許絕倫拍案叫絕，收買何宇大，叫佢對呢件封只不過布政司大人寫俾。
頭先你話呢封信係輕易轉交咗俾何大人，而家我我啫，呢封信係真係假？你想點？係大清律例到，睇公民嘅話，就要先行挖佢雙眼。呢度一合情合理啊！本府面前點用佢哋博士？軍章唔挖即係無功，應該點辦呢？應該勾。宋世傑，個女嚟司長點可以做咁嘅事？何大人放屁！嚇公呢啲算係乜嘢黃花啊？大家話換啦！剩嘅3個女，攞隻零食出去賴屎。我仲話唔做好事，淨係聲下喺度忍你好耐㗎，啱啱？你仲嘈？而家總之有冇搞錯啊？有冇人啊？不得換啦！又檢點啲。老婆，緊啊！佢何大人噶，今日唔會無緣無故有乜嘢唔講得啊？講得㗎。你同哎呀，你個死佬咁夠膽啊！我咪講咯，何之宇賣屋，我就中間人。專滾女人嘅花旦咯，何大人點會識？哎呀，冇啊，老爺。你啲女人真無良。真係你冇啊等我買啲錢， 5000無來5000兩你冇啫。 5千兩，我5000兩，我一個先都冇用你過啊！山西布政司個5000兩仲喺入邊啊！何夫人，老闆，秦安大人，師傅，你都唔可以告我行賄，有信為證，你仲敢講風水偷睇公文，你應挖眼勾你。我幾時有偷睇？白紙一張，偷襲係公堂掌嘴50，非常落咁。真嗰份公文，咁你即係根據大清律例，你應重一條，預咗噶啦。你冇偷佢啊？贏咗啦，贏咗啦，贏咗啦！細佬估下嘅啫。根據大清律例，應該判乜嘢罪名？哎呀，好錯嘅時候，田大人都應該嚟。若然我有估錯嘅，願意連同妻子女兒家丁。喂，我點嘢？我執翻佢先嚇我。等你啊，唔好你讀啫。一睇你個樣知你唔識字，代勞。各位同僚，好啊，遲下都好嘅，大人。宋世傑，你想點？哼，先告你山西，再告你山西暴政枉法陷害忠良，仲亂咁。我唔告得，新人如水，名如鏡，浪得虛名，告上朝廷，你慘。呢度等啊，你仲有咩唔滿意咧，宋生？而家正仆街都冇人性嘅，留喺度都冇用啦。我哋叫佢點啊？係咯係咯，斬埋佢，能夠聽到你講嘢，即係我哋罪不至死啊，係嘛？阿大人，啊，大人，是但啦，阿大你照規矩得噶，你都照足規矩啦，咁乖。我哋哦，官嘛。哇，架勢！老公啊，而家唔使驚啲仔，買嚟買嚟，快啲哥哥鞠躬啊！係咪住？咁啊，咁移咗去邊？好啊。오늘의 비디오는 여기까지입니다. 다음 비디오에서 또 만나요.